大家好，我係阿澤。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一單霸王餐事件啊。咁到底係誤會啊，定係真係食霸王餐呢？咁啊，大埔啊，呢個大美督啊吓，咁啊有一間嘅泰國餐廳啦吓，咁佢就喺呢一個24號嘅凌晨啊，就喺社交平台嗰度咧就係出 po 啊吓，咁就話咧有一家四口啊喺禮拜日咧吓，就係即係23號啦。就係去佢哋餐廳咧食霸王餐，咁啊消費咗1200之後咧就係離去啦嚇，就冇俾錢啦。咁負責人咧就話報警處理，就上載咗一家四口用膳嘅照片。咁啊見到張相咧就有兩個中年男女啦，兩個就係年輕啲嘅成年男女啦，相信係一家四口啦。咁負責人就屌鳩佢哋就話啦，白食白喝，厚顏無恥。食完飯咧，施施然咧向呢一個嘅烏蛟騰方向逃走，以報警處理啊！就話冇錢啊，唔好學人食乳豬啦啊！食千幾蚊都冇錢買，就話啦，全家走數1276，賊公賊婆加賊仔賊女。咁咧職員就話啦啊，仲有搞呢一個嘅懸紅喎，就話老細就話咧，如果咧係能夠咧周撚到呢四條友啊，可能報警或者通知餐廳啦。咁啊懸紅佢哋咧就話，如果你係能夠周撚到呢四條霸王餐撚樣咧，咁就係能夠咧就去佢哋餐廳食飯可以8折優惠，就作為報酬嘅。咁之後咧就再加碼喎，就係老細話其實咧都唔係淨係話8折優惠啦。嗱，老細咧旗下有3間鋪頭嘅，可以俾你哋咧有一餐咧免費任食，人數不限啊，只求咧捉到呢啲嘅賊人咁樣講嚇，咁啊叫做懸紅啦。咁但係之後咧呢一對嘅父子啊，即係啱啱講食霸王餐就一家四口啦。咁啊有一對父子咧就翻餐廳嗰度咧，就向呢一個嘅職員咧就解釋就話：哎呀，屌你老母係誤會嚟嘅，我哋就唔係有心食霸王餐，即係純粹就係唔記得咗俾錢咁樣嚇。咁啊話落嚟俾翻錢咁樣嘅情況啦。咁啊負責人亦都話啦：唉，咁啊算啦，咁我哋就係叫做息事寧人啦，就唔追究啦。錢啊收翻啦咁樣，咁最後亦都係多謝翻啲人嘅幫忙啦，附近店鋪幫忙啦，一齊 share 呢啲 post 啦咁樣啦，同埋就話喺呢個艱難時期咧，大家就係互相鼓勵支持嘅，咁啊非常之正能量啦。咁你話呢一家四口係有心定無意咧？你問我，我覺得係好難去叫做知道啦，因為畢竟我哋都冇他心通係嘛，所以係好難講嘅嚇，係咪有心？有可能係有心。亦都可能係真係冇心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可能因為大家會覺得一定係偷嘢咁，但係實未必嘅。因為我自己咧都有試過類似嘅經歷，即係同朋友可能係好耐冇見啦咁樣，咁啊傾偈傾得太入神，跟住食完嘢就咁行咗出門口，唔記得埋單。咁啊當時冇俾人發現嘅。咁我哋大概係行咗離開咗間鋪頭3-4分鐘左右啦，傾下發覺，屌你老母唔撚對路喎！點解我銀包就有咁撚多錢嘅？原來未俾錢咁樣，於是我哋就係翻轉頭俾錢咁樣咁都好彩冇俾人鬧。其實都好尷尬嘅，人哋以為你食霸王餐啊，大佬係嘛？咁好彩我哋離開咗3-4分鐘就翻轉頭俾錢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咧呢一班人啊，即係呢一家四口啦，所謂佢哋就係隔咗都成日有多嘅時間先至落去俾翻錢咁仲要嘅咧，睇翻個時序咧，佢哋應該係俾人哋擺咗上網咧，先至落去埋單嘅。咁所以咧係相當之可疑啦。即係你23號食完嘢，24號凌晨俾人擺上網跟住咧24號嘅晏晝又落翻去埋單嘅。咁但係人哋就話：你自己嚟面對啦。當時就話咁跟住當事人咧就25號先落翻去埋張單，其實都好撚鬼嘅。咁你問我睇個款咧，就似係想食霸王餐。咁但係發覺咧，俾人哋發現咗，俾人懸紅啊，衰撚咗啊，好撚醜怪啊！咁所以先落翻去俾錢咁呢單嘢我只能夠講啦，即係希望係誤會啦，大人大姐係嘛？屌你老母！如果係特登咁樣去食飯唔俾錢咧，都係幾撚肉酸嘅咁大家下次食飯咧都小心啲啦，記得食飽嘢啊要俾錢啊，就唔好好似咧呢一家四口咁樣戇撚鳩鳩。食成千幾蚊嘢都話唔記得，屌你老母咁撚多唔記得，係嘛又或者唔好似我咁樣啦，同朋友傾偈太入神，
傾撚到閪迷迷咁啊，行咗出去門口嗰度又冇撚埋單，係嘛？咁啊，大家自己注意翻啦，呢啲嘢食嘢啊記得俾錢啊！嗱咁啊，今集講到嚟呢度啊，因為都見好耐冇出節目啊，咁啊同大家又係做下節目分享下咁啦。咁啊，中意節目訂閱翻頻道，咁啊下次見啦，各位網友，拜拜。